你好啊，今日專務投房地產經紀小林噶，今日介紹俾大家嘅呢套呢係火車站位置，然後呢個面啊，大概直行距離係100米到嘅一個時間，步行2分鐘就可以翻到屋企。電梯單位啊，上去睇睇。上到嚟單位啊，睇到成個第一感覺呢係比較咩嘅，就係中間呢度呢有個梁喺度啊，正中間呢條梁比較深啲。呢個都係出乎我意料嘅，因為我睇圖片咧係未睇到呢個單位。但係呢個而家成個戶型同埋嗰個地理位置係非常之優越嘅，所以都帶嚟睇睇。而我哋右手邊呢邊一個廚房空間，而家因為以前呢啲舊樓呢係全部都係冇裝修好，比較殘舊啲。而家全部水毛坯清水房裝起身嘅，包括而家呢啲咁嘅灶台啊、櫃啊，全部都係新㗎啦。成個都係而家拎不入住嘅狀態，包括我哋個洗衣機、冰箱都係運送嚟嘅當中，喺途中㗎啦。成個餐廳一次咧，唔睇呢條梁咧都係 OK 嘅，鑽石廳位置，通風一個窗對流窗嚟㗎。然後我哋而家放住一個3人沙發，而家我哋係電梯6樓嘅一個高度，呢個採光面都 OK 嘅。而家係3+1房，有3間稍微大少少嘅房間，同埋1間細房間。但係一個缺點係只有一個衞生間嘅。睇睇而家呢啲床咧，全部都係新嘅，師傅喺度裝緊。呢間房客房嚟嘅，而家放住一個1.2米床，呢邊都係採光窗。冇話佢6樓啊，呢邊採光 OK 嘅。睇翻呢個工位啊，做咗乾濕分離啊，呢啲智能嘅花灑咧，全部整備齊全，都係比較新啲嘅。而家嗰個價錢，即係呢個咁嘅地理位置，買到呢個價錢，我覺得 OK 嘅。40零個呢間房啊，係雜啲啦，細啲啦，淨係可以擺個好細啊呢個間房做雜物間咯。雖然係多出嚟嘅，依家3+1房啊嘛，其他2個呢個主人房放住1.5米床，整面嘅一個入牆衣櫃OK 拎不入住，最緊要呢邊嘅飄窗咧，相對會大少少。哇，盡心都做到成米深啊！呢邊採光睇得出嚟 OK 嘅，最緊要買得豪翠花園嘅，肯定喺呢個地理位置吸引到你啊！睇翻呢間客房都係1.5米床啊，都係對住呢邊嘅一個南向嘅採光窗。而家我總價開價咧係啱啱放盤出嚟嘅一個新鮮房源，大概係48個可以上車㗎啦。有興趣帶你嚟現樓睇一睇。